You can speak. 呢度 Be careful. Here. 食早餐嘅地方好大呀！唔影咯，太大啦呢度。Oh, beautiful. 嚟到點都要試下酥油茶嘅。早餐以中式為主，食少少就夠啦。係嘛？哦，天幕嚟嘅。餐廳對出嗰度成個森林咁啊！呢間酒店真係好大啊，四周圍都好靚。食完早餐就出發去九寨溝啦。我哋住嘅酒店都比較近，只要20分鐘車程，但係大巴唔可以停門口，所以我哋都要行多20分鐘去入口。我哋到啦，今日一日九寨溝。比坐公交車要減少一半。看看跟水有關的一些景點，畢竟顧名思義。我哋先睇下九寨溝嘅地圖。我哋先係去咗 A， 然後再去 B， 之後再去 C。私人包車嘅好處就係差唔多主要嘅景點我哋都去晒。會看到蘆葦海從中有一條寶藍色的水帶，看到沒有？水帶，它像一條玉帶一樣，悠的哈。那個水是很深的，那個水的話呢有5段高啊。在疫情之前啊，疫情裡面那條路上的時候，大家這個老虎是飛我們會看到九寨溝的第2大海。如果冇波咪做啲鏡咁嘛，而家有啊，而家有波咪風，而家有波咪啊有風咯。我們在這個地方去觀看第一個景點。哇！呢度好靚啊！呢度係咩話？佢話個名係咩？五花海啊！呢度係五花海啊！哇！好靚啊！呢度五花海啊！成個倒影啊！好靚啊！呢度係箭竹海啊！哦，呢度。聽聞呢度叫珍珠海係因為佢嗰啲水打落去啲石頭度，好似一粒一粒嘅珍珠。幾壯觀！好靚啊！呢度哇 ，so cute！呢度呢個係咯，呢個近啊嘛。
呢度係鏡海啊，但因為有風啊，所以影唔到鏡面啊。打張卡先。之後我哋就嚟到落日朗中心食晏晝飯，係一個簡單嘅自助餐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度係長海啊，結晒冰啦。亲爱的游客朋友们，前方400米到达乘车点，休息坪、卫生间，请不要在此处吃东西。卫生间，请不要在此处吃东西。请翻译护栏，请开栈道。我哋係要行過嗰度㗎。呢度呢邊。沿途都見到好多人着住藏服嚟影相。呢度就係雙龍海啊！我哋由朝早9點半行到5點鐘，而家出發去睇藏物。婵女和一直被关。我覺得整套劇都好好睇，好有故事性，臨尾仲好感動添。之後我哋就返酒店食晚飯啦。今晚食藏族火鍋，1人1鍋，超豐富啊，好多選擇啊，好滿足嘅一餐，食飽又可以返上房休息喎。多謝你哋啊！請 subscribe、like 同讚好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〜